睇睇你個小朋友先，小朋友4歲係咪？佢個體重 OK 嘅，佢一坐落嚟咧，我已經知道佢體重咧係正常同埋 OK， 即係個偏重 OK 嘅。好，俾我 check 先，伸條脷仔睇睇，條脷仔淡啲啊，少少內液，不過唔係好嚴重。好，頭咧冇事啊，一個轉啫嘛。OK， 冇嘢喎，乖喎，攞隻手仔嚟同你打埋睇下你乖定曳先。OK， 好，佢有少少汗皰疹喺手度啊。得嗱，呢個唔使驚嘅，呢個大啲係啦，等佢唔好成日拗就得啦。其實佢濕到水咧，同埋天氣轉變咧，就會有呢個情況。咁呢個咧係已經隱性咧睇到，已經開始成日久唔久會出嘅。佢只要食嗰啲熱氣嘢啊、生冷嘢啊、刺激嘅食物咧，都有可能會出現呢個汗皰疹嘅。嗱，細佬嗰個鼻水咧係有菌㗎，佢呢個綠色咧係有一個叫氯桿菌，咁佢少少菌唔使驚嘅。佢呢個菌咧你個身體好咧可以殺死佢，知唔知道？你殺唔殺死啲病菌㗎？殺死病菌啦，係咪？好啦，我同你檢查下先，好唔好？好啦，睇下個肚仔先，肚仔都 OK， 食得好啊，你湊得好啊，阿哥湊得 OK 喎，冇嘢喎。我唔食嘢啊，你食雜不撚嘢啊？哦，好啦，好，我同你聽下先啊，揸住呢個，係啦，就擺呢一度，我同你聽下先啊，你識喎，你好叻喎，你咧做到我哋嘅要求啦，吸氣，呼氣，嗱，佢完全聽到指令㗎佢，吸氣，呼氣。係啦 ，very good， 同埋呢度幫我撳住吸氣。嗱，佢協助咧係做到㗎，佢聽到亦都做到。好啦，細佬咧佢對啲事物嗰個態度嘅認真咧，你係估唔到嘅。係啦，咁咧佢呢個咧係有啲執着。佢呢種執着咧係佢嘅性格之一，咁咧你要欣賞佢呢種性格。係啦，好執着，非常之執着㗎佢。我係 Doctor Ben 啊，你哋揾得我梗係要俾我功夫你睇㗎。有冇料到啊？有料到，好有料到，排晒隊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唔使驚。邊過嚟嘅？你知唔知啊？喺邊度過嚟啊？我馬鞍山過嚟，唔使驚，我一定醫好你兩個小朋友。嗱，第一件事咧，細佬你係咪唔食嘢啊？食得少係咪啊？飲奶飲得乖唔乖？佢細個嗰時候咧，就係飲到佢3個月啊。哦。之後飲咩？之後就開始交配咯。第4個月開始，我已經幫佢食好稀嗰啲粥㗎啦。哦，咁㗎。跟住一路都唔肯飲㗎啦。哦。直到有一段時間飲到2個月，跟住又唔知點解突然間又係一路唔肯飲，跟住到而家淨係飲下嗰啲乳酪啊。維他奶咧？啊，維他奶可以飲嘅。阿華田同埋呢個好立克都得。係啦，因為佢呢啲營養咧係比較均衡啲嘅，佢咧有齊晒所有嘅微量元素啦，所有嗰啲需要嘅能量都 OK。咁我睇佢都幾重幾大隻㗎。因為我哋嫲嫲會呃佢食。哦，即係佢唔食，都會呃到佢，真係話係都唔肯食嘅。係啦，先至放手啊。嗱，一個 BB 咧，如果想身體好咧，一定要有一個好嘅嫲嫲或者婆婆。嗱，佢哋又好有耐性同你餵 BB 嘅。如果你冇呢一個先決嘅條件咧，麻煩你即刻嚟揾我。我同你開咗個胃吸收好啲。如果你一個好嘅嫲嫲同婆婆咧，你基本上咧，你睇個肚腩幾有肉地，係啦，佢呢個咧身體咧可以講得上係 OK 嘅，嗱體重咧我能夠接受到，唔錯嘅。細佬咧，你對佢嘅教育同佢係唔一樣嘅，你要對佢咧係要多啲俾機會佢去成功完成一啲好特殊嘅任務。舉個例子，你做呢樣做嗰樣做嗰樣，咁其實佢願意做嘅。佢願意嘅，但係問題咧，有時咧佢可能唔理解或者有失敗嘅過程。當然啦，你要不斷咁教佢、鼓勵佢，因為咧你而家最大嘅問題咧就係你同時湊住呢2個咧，你有少少精神分裂。因為當佢曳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曳；佢曳嘅時候，你又兩個都曳埋一碟，炒埋一碟。咁佢咧就硬食最多嘅，乜都俾你硬晒頭。係啦，咁成日佢係啦，冇辦法硬食好多噶啦，佢已經幫你頂好多噶啦。咁但係佢嘅性格係就到你。佢都唔出聲啦，仲有啲事係講噶啦，冇反。嗱，佢呢個咧係已經抑壓咗好耐嘅情緒，係咪啊？係啦，我已經 feel 到啦，係啊，我同你 check 下。OK， 嗱，佢個腦咧其實係正常嘅，但係咧佢個腦嘅畫面咧全部都係負面嘅，佢係唔係咁多好嘅畫面，你要同佢去啲好嘅畫面。嗱，你咁樣，你試下唔好帶細佬，淨係帶佢。其實佢用咗好大嘅力氣去做阿哥嘅本分去照顧細佬，但係奈何細佬唔聽，所以佢得唔到成功嘅。因為細佬未到嗰個歲數識，佢根本未去一個理解同埋
接受嘅情況，係啦，佢未到嘅，等多一陣啦，好啦，你乖啲啊，6歲嗱，我話聽你6歲咧就會好乖嘅，細佬就會聽話嘅啦，好冇？嗱，我同你檢查咗咧，我覺得佢正常冇乜嘢。最大嘅問題咧，佢好多汗啊！有啊，我都反熱啊，佢身體好熱啊，佢個熱。好多汗啊！佢呢個仔咧都未出汗咧，佢已經係成身濕晒噶。佢呢個汗嘅原因咧有2個原因啊，第一個咧就係佢個身體嘅濕氣好重。佢濕氣重咧，係啦，個肚脹卜卜嘅濕氣好重咧，係出汗會比較犀利啲。咁第二嘅話咧，就如果佢有一啲神經性嘅一啲緊張啊、唔開心啊等等咧，都係會令到佢容易出汗，係啦。咁啊，唔好刺激佢咯，鬧佢唔出汗咯，話佢咪唔出汗咯，係啦。咁即係我依家控制下自己，多啲讚美。嘗試轉一轉個方式，因為佢唔同嘅年歲嘅階段咧，係應該有啲變化先得。